我哋係大埔舊墟公立學校寶湖道嘅同學，我係2C 班嘅黃希賢，飾演同學 A。我係2D 班嘅李千嬅，我係飾演同學 B。大家好，我係2B 班嘅曾貝芝，飾演同學 C。我係2B 班嘅陳子嘉，飾演同學 D。我係2A 班嘅司徒海柔，飾演插班生同鄉。我係2C 班羅子喬，飾演插班生。嚟自印度嘅插班生，同幾位同班同學一齊食午飯。同學們留意到插班生食飯時嘅特色，感到好好奇。其後在交談之間，了解到當地習俗同埋插班生嘅家庭背景。最後，佢哋帶領插班生融入校園生活，卻成為好朋友。係邊度人嚟嘅呢？佢平時食教學，可能係南亞人。係咪好似我屋企個工人姐姐咁係印尼人啊？哦，咁點解佢會嚟我哋學校讀書嘅？唔知啊。大家好啊！我可唔可以坐呢度？好啊，隨便坐啊！唔好意思，我喺屋企慣咗用手食飯，因為我係信宗教信仰嘅，為咗尊重神明，所以我哋淨係可以用手食飯。我哋食飯前一定要洗乾淨隻手先可以食飯㗎。我哋食飯呢，會用大拇指、食指同埋中指一齊夾啲飯。如果用成隻手或者全部手指一齊食嘅話，代表唔乾淨同埋唔尊重。原來我哋係同一個血統嚟㗎，我公公都係印度人嚟嘅。印度仲有冇其他習俗㗎？可唔可以講俾我哋知啊？我知，喺印度牛係好神聖嘅，所以我哋唔會食牛肉。同埋喺印度傳統服裝紗麗嘅材質同顏色係因應唔同層次嘅女性穿着，紗麗色彩鮮豔，裝飾引人注目，完全體現印度文化。哇，紗麗真係好靚啊！多謝你講咁多印度文化俾我哋知啊！咁點解你會過咗嚟香港嘅？因為我好多親戚都嚟咗香港工作，但係爹哋又想我有一個好嘅生活環境，所以我就嚟咗香港啦。但係我講廣東話都唔係幾好，我擔心。唔使擔心，我哋會教你講廣東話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哋啊！我想問下，綠寶寶住喺邊度㗎？可唔可以帶我去睇下？我哋帶你去睇啊！呢個就係綠寶寶啦。點解我出街嘅時候，我都會見到 3D 打印、激光打印同埋快速打印呢？點解周圍都係打印度人嘅？唔係打